大家好，我係泳墨客李洪澤。今日咧，大家見到我坐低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傾下偈嘅。雖然仍然個話題都係圍繞詠春嘅。我個頻道咧就開咗1個月到啦，咁就似乎即係大家都好熱烈支持。咁亦都多謝咧好多網友咧有一啲回應嘅。咁其中有啲網友咧係問咗一啲問題。咁咧就我會嘗試喺呢度解答下嗰個問題。咁但係咧解答之前咧，我可能係需要再講一個再大啲嘅問題。咁呢個係咩問題咧？嗱，因為咧徐係詠春就係由我師傅徐尚田傳落嚟啦。咁因為武術或者詠春係一個藝術嚟嘅。咁如果係藝術嘅嘢咧，就一定好牽涉到個人啦。每個人嘅性格唔同啦，對啲嘢嘅理解唔同啦，所以咧雖然大家係練緊同一樣嘢，但好可能出嚟咧都會有啲分別嘅。咁以我理解咧，我師傅對詠春嘅理解同其他人係有啲唔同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我聽我師傅講咧，話唔好用力咧。又唔係佢創嘅喎，即係其實係葉問當年對佢都有咁樣提，叫佢唔好用力嘅咁樣。咁但係唔好用力就係一句咁簡單嘅説話，咁係有去到幾盡咧？咁似乎咧，我師傅就即係喺呢方面真係行得比較遠一啲嘅嚇。我之前咧喺某啲場合咧就見過一個師叔。咁呢個師叔咧，其實就都有同我師傅學習嘅。咁佢就同我講咧，佢話當年咧係葉問咧叫佢咧嚟跟徐尚田。咁咧，而且咧葉問就話你去學下佢嗰套嘢啦咁樣。嗱，咁佢葉問咧都認為徐尚田而家用緊嗰一套咧係徐尚田嗰套嚟嘅。咁嗱，我當然唔係話即係佢就唔係葉問嗰套，不過咧，我相信徐尚田自己本身咧係有一啲突破位嘅。咁因為藝術嘅嘢就係唔同人有唔同嘅感覺。咁呢個似乎係葉問都睇得到嘅，所以佢先至會咁樣講啊。咁而家我哋作為佢嘅徒弟咧，就希望將佢嗰套嘢咧能夠流傳落去。因為事實上咧，我師傅呢一套嘢咧。我自己係覺得非常之厲害，咁但係亦都係比較難練嚇，因為如果你話學一個招式，咁其實你記住佢練習好多次，咁總會有啲成效，比較相對係比較容易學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師傅講嘅唔係招式，而係一種用力嘅方法，而且呢種用力嘅方法咧，仲要係唔用肌肉嘅，用意識去推動嘅咁樣。咁講出嚟就好似真係好虛下嘅。咁其實當年我聽到都係一頭霧水嘅，即係咩意思咧？應該點做咧？咁樣嚇。咁但係因為我哋接觸過師傅，同佢碰過手，我哋知道係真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堅持，即係雖然有啲不明所以咧，都會留低落嚟嘅咁樣。咁喺練拳嘅過程咧，其實我哋有好大，我自己都係啦，有好長嘅時間其實都唔係太了解嘅。咁師傅咧嗰啲講法咧，我哋唔係太明嘅，甚至講真，即係邏輯上有少少，咦係點解係咁講咧？完全摸唔到係點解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咧，你跟佢唔好理啦，總之順者得救咁啦，就即係跟佢照咁嘅諗法去做咧，就會有一啲效嘅。咁咧師傅喺應該係14年啦，走咗之後咧，咁我哋有一班佢嘅徒弟咧，或者係徒孫咧，咁咪一齊練習。咁有陣時好得意嘅，就因為冇咗師傅嘅當場嘅指導，咁我哋自己就要費多啲心思去諗下嗰件事係點，甚至係開始用自己嗰個法去解釋咁樣。
嗱，我而家咧呢個係我個人嘅一個結論，暫時我係咁啦。嗱，因為過程中間咧，我有時都會改變嘅有啲睇法。咁暫時咧，我會有一個咁嘅理解嘅。嗱，師傅咧就絕對冇保留嘅。我諗師傅係真係好想去套功夫咧可以傳落去，所以佢講嘅時候咧就毫無保留。不過佢又講得比較有啲虛嘅，其實係咁，因為師傅即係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奇人，佢係自己可以咁樣摸出嚟咧，對佢嚟講呢啲係即係理所當然嘅嘢。咁但係因為我哋係普通人啊嘛，咁我哋就聽完之後就唔係好明咁樣。咁譬如有個網友問佢就話：咦，師傅咧成日講將個體重可以調動。即係話咧，將自己個身體嘅體重咧調咗去個手踭度。佢特別係講呢一個嘅時候咧，就係有一個動作係沉橋裏邊。咁因為係向下㗎啦，咁佢嘅解釋咧就係話將自己嘅體重調咗嚟呢一度，然之後就所以個體重壓落去啦咁樣。咁呢個係真係難以理解嘅。個體重即係如果係調咗嚟呢一度，咁呢度仲有冇體重咧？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我唔係話師傅即係我哋或者係講錯，唔係嘅。但係呢一個其實係佢嘅想法，即係話我咁想像嘅時候咧，做出嚟咧就係做到嘅。咁亦都有我哋有啲同門啦，即係佢徒弟啦。咁佢咁講，我哋咪試下咯咁樣啊。其實又唔知點喎，因為師傅都講唔出，佢自己都話佢講唔出，我點樣調到過去？不過我知道做到嘅。嗱，呢個係即係佢喺其中一條片嗰個解釋。咁所以佢係真係咁諗。咁我哋試下咁諗咧，有啲人可能真係會做到嘅喎。咁但係大家係始終係未係好明嗰件事，點解可以將個體重調去嗰度咧？咁樣。咁一陣咧，我會再多啲解釋啦。咁但係我想先講一點咧，就係話師傅講嘅咧，係佢嘅想法，即係佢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佢配合呢個思想咧，呢個思路咧，就會做到一啲效果出嚟。嗱，咁既然呢個係想法咧，就未必係真嘅喎，即係大家就唔好即係當係真嘅，諗下點解可以調動，咁你就諗唔搞唔掂嘅真係嚇。嗱，我舉多一個例啦，譬如師傅就話咧，其實我講爭底力，我哋意識咪擺喺個爭度咯，係咪？咁就推向前，譬如攤手咁就係肩關節嘅轉動。咁佢就話咧，嗱，你要覺得呢度裏邊咧有粒綠豆喺度轉，喺個肩關節裏邊有粒綠豆咁樣轉，然之後就轉佢出去啦咁樣。咁如果你當真咧，咁就真係幾麻煩，即係呢個肩關節裏邊你解剖咗都揾唔到一粒綠豆嘅嚇。咁綠豆固然揾唔到啦，有一個好細粒嘅結構，似乎應該都係冇嘅嚇。雖然我就唔係呢方面專家啦咁樣。咁但係佢點解咁講咧？嗱，其實呢個就係個想法啊嘛嚇。你想像係咁樣嗱，其實咧點解係綠豆咧？佢唔係真係一定要係綠豆嘅，係一粒好細嘅球體嘅嘢就得㗎啦。咁點解唔係一個大鐵球喺度轉咧？咁樣其實因為佢轉嘅，佢驚你會發力。如果係一個大鐵球，你咪會可能緊啲咯，係咪？咁因為我哋需要好輕鬆嘅，咁佢就覺得係一個好細嘅一粒球體嘅嘢，咁佢就用綠豆去形容。咁所以唔係真嘅喎，唔好諗下點解我個肩關節裏面有綠豆喎咁樣。咁同樣地咧，我諗起好多佢嘅解釋咧，我哋要分得到一個想法同真實係點樣嚇。咁好啦，跟住我就會講下嗰個網友所問嘅問題，就係點樣將個體重調咗去呢一度咧咁樣。我喺呢度咧，希望解釋下網友嘅一個提問。咁呢個網友可能都係我哋隨係嘅同門嚟嘅，因為佢知道咧，師傅咧係提過咧可以將身體嘅體重咧調動嘅。咁主要咧，師傅講呢一個位咧，就係講緊沉橋嘅其中一個動作。
嗱，有一個動作係咁樣嘅，喺尋橋嗰度咧，隻手擺到呢個姿勢，然之後咧轉馬嘅時候咧，就咁樣打一拳出去，係行一個弧線嘅一拳嚟嘅。咁師傅就提過咧，話當年咧佢喺荷蘭就做過一個講座，咁當時做一個示範啦，咁就係示範呢一個動作。咁咧就有一個幾百磅好大隻嘅黑人出嚟咧，阻止佢做呢個動作。咁但係結果咧都係即係佢仍然係做得到嘅。咁佢點樣解釋呢啲力咁大咧？咁佢嘅解釋就係話咧，將自己個身體個重量咧、體重咧掉咗嚟個手踭呢個位。咁因為對方係揾隻手壓托住佢個拳啊嘛，而佢將個體重掉咗嚟呢度之後咧，就用個體重壓落去咧，所以咧個力就好大啦咁樣。嗱，呢一個講法咧，我當年聽到都係有啲困擾嘅，即係點樣可以將個體重調嚟呢一度咧，調去個手嗰度咧？其實師傅咧自己都話佢解唔到嘅，佢所以即係佢又好老實嘅。佢話我都唔知我點樣調過去，不過咧我就知道係做到啦咁樣。咁呢個係佢嘅講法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大家諗清楚咧，呢個只係一個想法嚟嘅啫。即係師傅做嘅時候咧，係咁想。咁佢咁想，佢真係做到喎。咁佢咪即係咁樣講翻俾我哋聽咯嚇。咁但係如果佢只係一個想法咧，大家仍然喺度考究點樣將個體重調嚟呢一度咧，咁就好難揾到個答案。我自己就冇辦法揾到個答案。咁但係有冇其他方法去解咧？嗱，我就試下嘗試用另一個講法，咁睇下大家覺得會唔會容易啲接受？嗱，我就唔會話調咗個體重嚟呢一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呢個架構咧係小念頭即係培養咗出嚟嚇。咁但係呢個架構咧係連住我哋個身體噶嘛，而且呢個連接咧亦都係通過小念頭嘅訓練咧係非常之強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手上呢個架構係完全唔喐的話，我只係轉動個身體咧，嗱就會出現咁嘅狀況啦，係嘛？嗱，其實我隻手係冇動作嘅喎，但係我個拳咧都係喐嘅。咁點解佢會喐咧？就因為我呢個跨轉動令到佢喐啊嘛。咁如果有個人咧隻手喺呢度阻住我個拳頭咧，咁個拳頭唔係通過手發力去推佢嘅，係呢度轉動嘅力嚟嘅，完全純粹係啊，所以佢就要托住我身體重量轉動嗰個力啦。咁好，其實所以師傅又唔係，即係佢都係有佢嘅道理，即係佢話係掉咗嚟呢一度，其實用個體重去壓對方隻手。咁但係其實掉呢下就有啲困難，其實就唔係掉過嚟，而係連接咗嚟呢一度。而呢度轉咧，就等於個體重喺個拳嗰度出咗去啦。咁希望即係呢個可以令到大家容易啲接受嘅解釋。咁其實正話呢個講法咧，喺其他好多動作裏邊咧，都係可以應用得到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仲想提到一個問題就係嗱，其實佢當時講咧，嗰個黑人係幾百磅大隻嘅黑人。咁咧，我哋嘅體重都只係得百零磅嘅啫嘛嚇，其實佢可以單手都可能抬得我哋起嘅。咁所以我哋係咪用個體重就可以壓得低佢咧？我哋一個百零磅嘅人嚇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要留意咧，就係佢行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唔係純粹將個體重加落去，其實我哋係有條力線嘅轉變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嘅頻道咧，就我有提過一個力線嘅問題。咁因為嗰個拳如果係咁樣擺咧，我而轉呢一度咧，咁呢度就呢個中軸就係個圓心。如果你喺上面睇落嚟，而個拳頭咧就喺個圓周上面走嘅，係嘛？咁如果喺個圓周上面走咧，佢係弧線嚟嘅喎，佢唔可能係直線嚟嘅喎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如果有個人托住呢一度咧，佢會發覺咧，佢以為係直落，但係佢唔係直落㗎，佢係開始嘅時候就對得比較正，但係當佢一發動咗咧，
其實就唔係原先嗰個人想托嗰條力線嚟嘅。咁佢就發覺佢發唔到力嚇，咁我就一路轉上嚟。咁但係咧另一點咧就係除咗力線嘅關係咧，大家發覺如果我隻手真係唔喐咧，我只能夠做到咁咧，轉晒馬都係，就唔會做到呢一個動作嘅。咁即係話咧，要完成呢一個動作咧，除咗一部分係轉馬嘅原因咧，一部分咧亦都係手上關節咧去配合。之前咧我亦都提過咧，身體轉動嘅力量咧，可以透過關節嘅轉動咧，係可以調整嗰個力線嘅。所以咧，而家咧我哋係希望嗰個力線係咁樣轉上嚟。所以咧呢一度我先轉動嘅時候咧，嗰個弧線係咁喺呢個平面嘅弧線。咁但係到最後咧，其實嗰條力線係喺呢一度咁樣上咗去。咁所以其實好複雜嗰個力線嘅變化由呢一度一路到完成咧，係通過你啲關節咧，令到條力線變化係非常之複雜。咁所以咧，要承受你嗰個人咧，佢面對除咗你嘅體重嘅轉動嘅力，亦都係力線非常複雜嘅變化，咁佢係跟唔上。咁所以咧就算佢本身力量即係好大力嘅人咧，都好難承受。好，咁咧呢度就係一個解釋，希望可以令大家滿意啲嚇。咁但係亦都歡迎大家提出唔同嘅想法嚇，大家係可以互相分享啊，去研究下咁樣嚇。咁我想喺呢度咧，趁喺呢一度咧講多一點咧，就係其實我哋嘅詠春咧係講究用意識去推動嚇。咁你可以叫佢做念力。或者係叫咩名都好啦嚇，咁但係主要咧都係用意識推動。咁其實咧咁就係解釋咗咧點解我哋第一套拳叫做小念頭啊。其實本來咧係覺得有啲奇怪嘅，一套拳術點解叫做小念頭咁斯文嘅名咧？武功一啲關係都冇嘅。咁但係如果而家咧大家係明白呢個用意識嘅方法咧，就會認同咧呢套拳叫做小念頭咧，其實係改得非常之貼切嘅。好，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，暫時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。